咁啊，今次咧，終於就上咗我頻道度聽咗呢個咧，玩咗幾個月嘅 E1 嘅長頭放大器啦。咁啊，今次聽咧，好明顯真係煲熟咗啦。咁我今次聽完之後咧，我發覺咧，呢個風爐咧，真係令到成個系統嗰個提升咧係好明顯嘅。無論個密度感啊，同埋質感啊，同埋我覺得咧個音場咧都好明顯係撐闊咗、撐大咗嘅。啲嘢咧都相當之流暢啊！咁同埋頭先提到啦，佢呢度有兩個機箱噶嘛，咁啊見到下低呢度咧有 display 個咧就係呢個電源，上高嗰個咧就係呢個放大部分。咁同埋呢個容器都好特別㗎，係雙面嘅。咁啊另外仲有一樣嘢，咁佢有一個電流放大同埋呢個電壓放大。咁其實呢兩個咧都係比較特別啲嘅。咁一般咧呢個我哋要唱頭放大都係用呢個電壓放大噶嘛。咁而呢個咧最特別嘅地方咧，佢就有呢個平衡輸入嘅電流放大啊。咁我覺得始終咧電流放大咧喺部機嘅一個最大特點啊，咁啊去令到嗰個密度感咧更加提升啊，咁呢方面咧我都幾欣賞啊。呢度多謝 Hi-Fi 發燒圈俾我哋2025年10大最喜愛嘅器材。我哋 Esotoric E1 榮獲呢部 Phono M 榮獲咗呢個大獎，咁我哋好多謝今日收到呢個殊榮啦。咁希望2026年我哋更加努力，同品牌方會有更多好嘅產品俾各位朋友去試聽。咁希望我哋2026年亦都會攞到呢個大獎。多謝晒。